大家好，今日又係分享素食嘅時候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係做啲餸菜係特別啲嘅。第一咧就係幫到你哋可以即係方便咁用嗰啲材料。咁啊，因為有時我哋買啲材料咧，一下買咧又唔可以話逐啲買嘅，人哋可能會唔方便啊，咁又買啲貴咯。咁如果我哋買啲比較多啲嘅咧，咁我哋就會慳到好多錢啊。咁但係買咗翻嚟之後，我哋要點去處理嘅咧？咁啊，今日咧做幾個菜式咧，都同呢啲就慳嘅有關嘅，亦都係非常之美食嘅。咁我哋就首先我哋會預備一個油鑊啦。咁呢個油鑊咧，我哋就要嚟炸呢啲咁嘅菇嘅，因為我哋食素嘅人咧就冇其他嘅個鮮味落去，咁我哋靠啲菇咯。咁但係菇咧，咁啊好多人又話寒啦，又話濕啦咁樣。咁而家咧就有一個方法咧，就係令到佢係變得好好嘅。咁你可以咧就耐心啲睇下我點樣去做呢啲嘢。咁我哋做炸呢個菇之前咧，咁我哋唔係咁抌啲油落去咁炸嘅，就唔係咁嘅。我哋仲有啲嘢要做啦。嗱，咁啊有個鑊啦、油啦，咁咧就植物油嚟嘅。咁我哋仲有一個呢啲香茅嘅。咁啊市面上一般嚟講就冇呢啲咁長嘅由一棵咁啊到咁大嘅香茅嘅喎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自己嘅花園種嘅。咁咧就都好容易種嘅啫。你只要買咗一啲嘅香茅啦，有埋條根嘅。咁你就食咗呢上邊咧，就將佢插落嚟嗰度咧，佢就自己會生㗎啦。咁啊好容易食。咁但係呢個香茅要做咧，我哋做香料油。咁咧任何嘅油咧都係冇咩味㗎，植物㗎嘛。咁我哋要放啲香料落去。咁我哋咧就要選擇呢個香茅。呢個香茅咧，佢係呢個地方咧就唔要嘅，係抌嘅。或者有啲人就煲水嚟沖涼啊咁啊，但係我哋今日唔係咁樣用啦。咁如果食嘅咧，就香茅就係呢一橛嘅啫，上邊嗰度亂嘅啫。咁而家咧，我就係將佢跌咗落嚟，跌咗落嚟咧，就將佢滾埋佢。咁啊，滾埋佢咯，滾咗埋之後咧，就翹住佢入翻嚟。咁啊，要嚟做乜咧？炸。咁你炸一炸呢個油咧，俾嗰個油咧就有晒香茅嗰啲香味落去㗎啦。切碎啦，切碎佢咧，你就好難攞得翻一個個出嚟。而家聞到好香嘅香茅味啊！咁啊呢個咧，咁我哋又可以咧就係拆起佢啦。咁啊，除翻啲油出嚟，如果油好香啦。咁我哋咧就係呢個咧就叫做瘦身菇。咁我哋首先咧就係可以去炸呢個先嘅。咁我哋點樣洗乾淨佢，揾碗布抹翻乾，索翻乾水佢，咁然後先擺落去炸嘅。咁呢度咧就一包咯，一包咧就係好平嘅咋，佢係7蚊嘅咋。咁啊7蚊咧，如果你係買些少。咁咧佢都要幾蚊㗎啦，咁你不如買一包，咁佢7蚊咧，咁你就炸咗佢，咁你就留翻佢咧，就下次用，咁呢個就係個方法啦。咁啊呢度還有個味啊嘛，我拎埋落去，唔好晒㗎，因為呢啲唔食得㗎啦，佢好老嘅，咁我哋拎埋嚟一齊炸，咁個香料咧就會香啲啦。咁如果你繼續中意做多啲香料嘅話咧，咁啊隨意你可以放啲咩都得嘅。嗱，譬如呢一空啦，咁你可以呢一空都放埋落去，咁啊拎埋去炸啦。你都開始變金黃色啦，我撈起嚟啦。
放喺啲隔油劑嗰度，隔翻啲油咧，啲油咧就叫香料油啦。咁我哋選用嘅菇咧，唔係淨係選用一種㗎嘛，咁係選用都幾多種下㗎。咁你每一次買翻嚟咧，就一次過將佢炸晒佢。咁你咪唔使話成日都要炸油，要用咁多油咯。呢個係最慳家嘅方法嚟嘅，亦都保存食物係最好嘅，因為呢啲咧係唔可以過夜嘅啲菇，一過夜咧佢嗰啲蛋白質咧佢就會分解㗎啦，一分解咧佢就爛咯，變咗成個菇都冇用㗎咯。咁而家咧就有一個方法咧就係咁樣儲存食物。咁而家咧我就第二個啦，呢個叫茶樹菇啦。咁啊好多餸菜咧都可以用佢嘅，用得着佢㗎。咁一樣係咁炸。咁因為呢個香料已經好多喺個油嗰度啦。咁佢一炸嗰啲菇咧就香口到不得了嘅。咁呢度我就攞翻一個落嚟，擺翻落去。咁呢啲葉咧炸咗咧，佢係脆嘅，好好食㗎。我又唔係好捨得嘥咗啲香料去㗎，香料係好靚。嗱，呢個都好快得啦，因為佢比較係硬身啲嘅，咁就得啦。得咧，咁我就係拿起佢。咁啊，撈翻晒呢啲出嚟啦。咁啊，仲有個菇添㗎喎。咁啊，仲有呢一個叫做神龍白雪菇喎，新品種嚟㗎，好好味嘅，鮮甜到不得了。我試過，所以我今日又介紹俾大家。咁我而家一樣係拎佢炸，每一種菇咧就拎佢炸，炸咗佢就揾個保鮮盒咧就入起佢，收起佢咧，咁你就中意幾時食幾多，咁啊攞啲出嚟做配餸啦。呢個就得啦，金黃色啦。將個菇咧就係撈咗出嚟，倒翻去停油。咁啊，仲有呢啲咧，呢個咧就叫大杯菇啊，即係有啲人叫做咩啊？叫豬肚菇。咁啊，我覺得好似個杯咁啦，咁啊就大杯啊比較好啲。咁我又係拎佢炸。咁佢炸咧，咁啊本來佢係個咁噶嘛，咁你要點樣開佢咧？由呢個腳嗰度開佢咯。咁樣開咯，係一路咁樣開，一片一片咁樣開落去。你中意點樣用都得㗎，咪得咯。係好容易嘅，就一嘢翻嚟咧就炸晒啲菇佢。草菇啊，或者係啲鮮冬菇啊，都一樣係咁嘅方式去炸。炸咗之後咧，就揾個盒裝起佢咯。咁我又俾翻啲香料佢啦。因為呢啲皮咧佢好硬嘅，唔食得㗎。咁所以咧我就攞咗佢嚟做香料油。自己種咧呢啲有機嘅香華嚟嘅。而家又炸到金黃色啦，非常之靚。呢幾種菇都好容易買嘅，街市嗰啲賣菜檔啊，或者係嗰啲咧都有得賣嘅，好容易揾嘅啫。一包都好平嘅咋，4蚊啊5蚊咁嘅咋。咁你買埋呢啲菇翻嚟咧，咪炸到佢，愛嚟做餸咯。